歡迎大家收睇亂講嘢。今日呢，我就會同大家去大棠元朗睇紅葉啊。咁首先我哋就會嚟到港鐵嘅朗屏站，搭 K66號巴士，位置就係地圖呢度。咁另外呢，天橋後面呢，佢就有個紅色嘅小巴站嘅，就係呢個位置。咁我哋去嗰日呢，係假日嚟嘅。咁就有紅色小巴喺度等一下啦，咁我哋就喺呢度上咗車，咁就一心就諗住搭小巴上去噶啦。咁嗰日我哋上咗小巴，等咗半個鐘，都上咗一半客噶啦，不過司機都係冇開車，咁結果我哋呢，全部落晒車，就去返 K66號巴士站嗰度呢，就諗住搭巴士上去啦。車程呢就唔係好耐，即係大概3-4個字，就喺大棠山路呢度落車。落車個位置呢，有個公廁嘅，咁可以喺起行之前就去咗廁所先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出發啦。一開頭嘅時候呢，我哋就會經過一啲村屋嘅。前面呢，就係大棠有機生態園，咁見到呢個牌呢，咁就即係話我哋到咗啦。咁我哋呢，之後就會經過佢嘅停車場嘅，之後呢，就沿住呢條馬路上去，咁沿路都會有車落嚟，所以就要小心睇車啦。行咗一陣之後呢，我哋就會經過呢個保良局大棠度假村。之後我哋一路沿住大棠山道咁樣上去，期間呢就會經過一個路口，咁左邊就係大欖郊野公園嚟嘅。上面呢個好似城牆嘅地方呢，就叫18鄉全景觀景點，係可以上去睇嘅。咁因為呢個呢，大欖郊野公園呢，都係一個樹木研習區啦，咁所以周圍呢，都會有好多唔同嘅樹木嘅。咁我建議大家過嚟睇紅葉之餘呢，都不妨可以去睇下其他樹木品種啊。之後我哋向前就會經過漁農自然護理處嘅貨倉啦。其實沿路呢，都係啲石屎路嚟嘅，咁所以都好好行啦。行咗9個字，終於嚟到楓香林啦。個個都掛住喺度影相，影到都唔捨得走啊！人頭湧湧，啲葉已經變晒做紅葉啦。提提大家，其實大家開始呢見到啲楓樹呢，就唔使堆晒一堆喺嗰度影相嘅，因為之後呢，經過嘅所有路段呢，都有好多嘅紅葉俾大家影嘅。其實香港睇紅葉都可以好有 feel 㗎。咁向前行呢，我哋就去到楓香亭啦。咁呢度啲樹呢，就比較茂密啲啦，同埋有個亭叫做可以俾大家休息下飲啖水咁樣嘅。就算身在香港都可以扮下嘢去咗日本㗎嘛。
呢度沿途都係大棠越野單車徑嚟嘅，咁所以呢，間唔時點解我哋會見到啲單車啦？呢度咁多人踩越野單車呢，因為佢夾雜咗石屎路啦，咁又彎彎曲曲啦，咁之後有啲山路可以踩下咁樣啦，而附近呢，亦都有啲位置可以泊啲私家車喺度咁樣，咁啊可以帶埋自己心愛嘅單車過嚟踩下，咁樣就好方便啦。話咁快，我哋又嚟到另一個交匯點啦。咁距離楓香林呢，只係行咗15分鐘啫。之後我哋就揀咗右手邊繼續我哋嘅旅程啦。而喺我哋身旁呢，就係一個水庫嚟嘅，就係大欖涌水塘嚟嘅。提提大家。嚟緊我哋會行嘅路呢，就唔係一條 official 嘅路嚟嘅，所以呢，大家考慮清楚自己嘅能力呢，先決定行唔行呢條路啦。因為條路呢都確實係有啲窄噶，如果落完雨嘅話呢，我諗係會更加跣咯，所以真係要好小心行。我自己嚟講就第一次有咁嘅經歷啦。啲朋友話呢個叫做爆林喎。咁行到後面嗰橛呢，就叫做闊少少啦。見到有個人行過都冇乜問題嘅。咁呢條路同另外行左邊嗰條路有乜分別呢？呢條路呢，就係直上去上面嗰個山上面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係行返石屎路呢，就要兜一大個框，咁先至咧會上到去嘅。你見到去到呢橛呢，其實真係夠我一隻鞋位啱啱踩到落去嗰個氹嗰度㗎咋，所以行嘅時候呢，都相對要用多啲力，又要保持平衡，又要硬自己上去。我就冇實際計算過啦，不過我估應該呢度行上去大概用咗5分鐘到啦。其實行呢啲路呢，都係睇你自己想好行啲啊，定係想快脆啲行完咁樣嘅啫。因為啲山路都係人行出嚟噶，咁所以呢，嗰個斜度都會不一噶咯。咁行上嚟就會相對會辛苦啲嘅。其實，咁我哋今次行呢條山路呢，都叫相對地容易同埋安全啲啦。但係如果你話平時自己想行呢啲山林呢，咁就唔係咁好啦。最好就同一大班朋友一齊去行啦。同埋啲地方呢，可能夏天嘅時候都會好多蛇咁樣咯，咁所以就點都有啲危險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呢穿過呢個叢林呢，終於上返條大路啦。咁我哋就嚟到圓墩郊遊徑啦。咁圓墩郊遊徑呢，呢條路其實就幾多梯級嘅。咁一開始呢，就係咁上山嘅。頭先爆完林，氣都未唞順，跟住又要行梯級。啲梯級呢都好平坦嘅，所以都容易行嘅。最緊要呢，就夠腳骨力。咁本身呢，圓墩呢係一條古村嚟嘅。咁但係我哋今次呢趟旅程呢，就冇經過嗰度嘅。咁之後呢，我哋就繼續向住青塊塘嘅方向出發。沿路都有好多樹木遮陰，所以都 OK 嘅。同埋發現呢度都幾多竹樹噶。開始行到後面呢，就越嚟越好行啦。
呢度仲有條木橋喺度喎。嗱，大家見到呢個位呢，就知道係有單車徑同埋行人路之分啦。咁頭先都提過啦，因為呢度係一條越野嘅單車徑啦，咁所以都會有單車同行人路之分咁樣嘅。咁而家終於上到嚟大路啦，咁就繼續一路行我哋嘅源泉古道啦。咁頭先個路牌都見到啦，呢段係叫做青塊塘嘅越野單車徑。咁我哋都見到好多私家車泊咗喺度，咁啲人就可能係去咗踩單車啦咁樣。咁我而家呢，就向緊青塊塘村方向行嘅，村口附近呢，都仲有好多楓樹噶。咁我哋中間呢，就會經過一個農莊啦，咁係啦，我哋向前行就係深井方向。咁呢個農場都種咗好多嘅生果啊、菜啊，又見到個木瓜樹啦。咁側邊仲有個好大嘅荷花池喺度嘅。咁之後行下呢，咁就見到側邊有個好大幅嘅草地啦。咁我唔知係屬於農場定係政府地啦。咁啊，見到有人呢，就開咗啲帳幕喺度露營喎。好，咁根據路牌咁講呢，去到深井都仲有45分鐘嘅時間嘅。咁我哋就繼續一路行啦。咁我哋開始呢，已經係落山方向噶啦。咁落山嘅時候都會見到汀九橋嘅景色，差唔多落到山嘅時候呢，就會見到一間廟喺側邊嘅。咁我哋而家就入村食飯啦。咁今次我哋行完山嘅食飯地點呢，就去呢度最出名嘅裕記燒鵝飯店。我自己個人嚟講呢，就覺得呢度啲燒鵝呢都燒得好香嘅，但係呢陣皮可能會肥一啲啲咁樣。咁不過啲小菜呢都炒得唔錯嘅，食得過噶。但係價錢嚟講呢，如果平時可能2個人食嘅話呢，咁可能每個人平均都要300-400蚊噶。中意呢條片嘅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同埋幫我讚好條片。如果下次有機會嘅，再同大家介紹得意好玩嘅嘢啦。下次再見。